2，繼續咁樣上，你而家就會有5分。即係個底加5分。係，即係呢個叫做連裝。後請。請。好請。3粒。先搞，再前我就搞。咦？你爭4喎原來。哇！嗰度咪已經要俾錢冇冇冇，爭隻4。哦。哇！咁多㗎？咦？陣間有機會7搶1佢啊！冇講呢啲啊！嚇，好難講㗎，7搶1佢喎，唔係1搶7。哦，佢已經喺度啦。佢已經喺度啦。幾隻啊？即係佢再攞7搶1你一係份糧啦呢度。係啊係啊係啊。 7搶1幾錢？陣間搶到嘅時候再講。好勁㗎！唔勁，但係都幾廿分。幾有翻嘅。碰角。哇！我會鬧傾偈啊！一套。啲兄弟姊妹 friend 嚟嘅。唔係啊，佢哋係咁啱咩㗎？係 friend 嚟嘅。唔係 friend 嚟。唔係 friend 嚟嘅。呢個乾，你乾咗原來。係啊。我收咗錢，俾咗錢未啊？碰。哎呀！收咗錢未啊？我唔知你收咗錢俾咗錢你啦。哦，好。哇！咁齊啊！碰。我冇個擺啊！係喎。叮。哇！咁大鑊。點啊？嚇！你一對東㗎係啊。 ？Why？原本想做無字花嘛，啱啱冇㗎。原本我無字花嘛。即係你其他牌都好齊啦咁嘅意思。我唔齊，只不過唔齊咁快炒。其他有啲嘢可以，即係佢咁啱有啲嘢。啊連咗咯。嚇！啊！第一隻牌。有冇得咁㗎？你本身係定緊嘅。冇啊！佢摸第一隻牌啊嘛。哦。咁我而家叫咩胡啊？唔係喎，佢唔係摸第一隻牌喎。我碰咗佢。唔係上咗你隻八埋。係啊。係啊，咁呢個唔係就第一隻牌。唔係天地。我冇㗎，我想做無字花啫，冇搞掂。啱啊！唉，咁樣就咩都唔使玩啦。但係咁危險，我唔應該定。乜鬼都唔使玩。你都好危險嘅其實。我唔危險啊！頭先邊個嘢啊？佢咯。邊個冇攞錢出嚟嘅？哦。擺喺度咯。係你啊？哦。揾到錢咩？誒，搶唔到我。哦，我真係笑。唔係佢本身搶唔到啦。誒食。幾多分佢呢個？自一識吉東南西北啊！大四喜啊！黐線！幾多分啊？呢個？哇！佢哋係咪好多 comment 啊？佢自一識分240分，跟住再加大四喜，唔知160分。呢個真係要贏啊！自一